People, are you ready? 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爆屍，麻煩大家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like 我影片，可以嘅話 share 我影片出去，同埋俾啲建設性留言我，等我可以更加有進步，多謝。好啦，今日嘅題目就係豬隊友是怎樣煉成的。其實我都唔知佢哋兩位係余麗莎係 Raymond Wong 嘅豬隊友啊，定係 Raymond Wong 係余麗莎係豬隊友啦。咁我呢一集嘅內容咧係分別睇咗佢哋嘅3月27號至到3月31號嘅節目，可以有一啲重點分析俾大家聽下嘅。咁啊，第一點豬隊友啦，豬隊友點解我用呢個 topic 咧？係因為其實都幾搞笑噶。喺應該係27號嗰個直播，阿 Raymond Wong 咧就話佢聽到出邊有人批評佢同阿余麗莎係有利益關係，大家一齊搞 project 咁解釋一大樣話，佢哋根本余麗莎係唔知道佢做緊咩 project， 係一啲都唔知嘅等等啦。咁啊喺同一日嘅節目臨收 live 之前咧，阿余麗莎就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啦。分享啲咩咧？就係話佢4月咧將會去上海啊、北京啊、New Zealand 啊、Auckland 啊，或者佢仲想去埋 Tonga。咁啊，佢話到時咧去到嗰邊就可以問阿 Raymond Wong 科啲水嚟洗下啦，因為我哋嘅項目已經上馬噶啦。咁我同師生祖哥係咪唱歌 ？sorry， 唱歌咁就可以問阿 Raymond Wong 科水去玩啊，因為 Raymond Wong 係大管家嚟嘅。哇！但係我聽完我笑咗好耐。喺同一集裏邊 ，Raymond Wong 嘥咗咁多唇舌去同人哋講係冇嘢合作嘅。你啊 Lisa 姐，你 Lisa 姐，你喺臨收 live 嗰度咁樣講啲咁嘅嘢，我係 Raymond Wong 啫，都唔知點收科。好彩係已經完 live 啦。咁當然其他集數佢就冇再提呢樣嘢啦。跟住阿 Raymond Wong 亦都帶出咗一點，就係話出邊有人話佢做咩控制余麗莎去做節目。哇！呢個真係新觀點嚟啦。因為我之前都講過啦，我覺得余麗莎係騎劫咗 Raymond Wong 嘅台啊。因為有幾次 Raymond Wong 係預計咗阿麗莎姐會寫啲乜嘢講啲乜嘢嘅時候 end up 係冇做，跟住就騎劫咗 Raymond Wong 啲說話嘅樣時，即係嗰陣時我都講過話 Raymond Wong 個台係你噶，你要負責噶，所有嘢都你唔可以就咁話純屬嘉賓意見嘅，因為如果係咁樣嘅話，可能有一兩次佢做你嘉賓，你控制唔到去講明係佢自己意見係 OK， 但係你哋而家係維持差唔多日日都做 live， 佢唔係嘉賓嚟噶啦，其實。佢講嘅嘢，你個台係要負責噶。佢而家係騎劫緊你個台啊！我曾經係咁樣講過噶。咁我都睇下其他 YouTuber 就係點樣講啦。大家講嘅嘢係呢個 point 係好一致啊，係大家都認為點解 Raymond Wong 你俾余麗莎騎劫咗呢個台啊？好啦，咁喺做 live 嘅期間，當然係余麗莎仲係講緊呢個老人家事件啦。咁佢有2、3條嘅cap 圖係關於佢同老人家嘅仔女嘅對話，一啲執法人員嘅對話咁樣嘅，咁我就冇再 cap 出嚟啦，因為我覺得呢啲對話冇頭冇尾，亦唔知個日子嘅，除咗佢 Facebook post 出嚟嗰啲咧，就自己加翻個日子上去，咁就可能會睇得清楚啲，但係始終你都唔知其實係邊個同邊個講緊嘢。咁然之後我就其實係擔心阿麗莎姐嘅。麗莎姐，其實你咁樣擺一啲cap 圖出嚟咧，你係好大責任噶，知唔知啊？因為咧，你係好清楚講咗好多集，你都話呢啲 cap 圖唔係楊太俾你噶。你亦提供咗個資料就係話，中國公安嘅科技係好犀利噶，要乜嘢有乜嘢噶。咁你係暗示咗呢對話係同公安或者係唔知乜人俾你噶。咁其實除咗係你係 hackers 之外，咁你係點樣去用索取呢啲通訊記錄嘅咧？第一，如果呢件事係真係關於香港或者內地嘅執法人員咧，你而咁樣做出嚟咧，其實係你害咗自己又害咗人噶。其實你睇下基本法 under 基本法第30條
係講明通訊嘅秘密係受法律嘅保護㗎。你有冇真係清楚經過所有嘅同意人嘅同意擺呢啲私人通訊，而係有以你所講而係關於一單老拐案係未完成嘅案件而公開呢啲資料出嚟，究竟你有冇犯法呢？我再退一步，真係有執法人員俾你，咁係咪執法人員都犯法啊？我而家嘅估計係你有機會係唔知用乜嘢方法將一啲你話同執法人員同埋楊太嘅對話拎出嚟。咁我希望你係做一個 hackers 嘅角色而產生呢件事啦。如果唔係你害埋好多人噶啦，或者我真係唔知喎，原來你係 hackers 嚟噶。好啦，我都係懷疑你可能咁我叫你小心啲，唔好再 post 啲乜嘢嘅對話出嚟啦，知唔知啊？因為係關於一個案件未 close 嘅案件係你講嘅。如果佢唔係一個案件，其實你未必犯法噶。但係你話係關於一個案件啊，所以係好大機會犯法。點解我咁講呢？因為根據香港刑事罪行條例第200章第161條，不誠實使用電腦都係犯法噶。你知之前有好多唔同嘅媒體或者係明星都涉及過呢一項罪行嘅。佢呢度寫明電腦就唔代表唔包括一啲通訊嘅軟件嘅。咁你要知道，如果你真係犯咗呢個條例嘅話，係刑事罪行嚟噶。你之前因為某啲官司入過去坐8個月，我真係唔希望你再入去啊。其實如果你唔再將呢啲咁嘅嘢擺出嚟咧，係保護你自己嘅。你再係咁擺呢啲同唔同執法人員嘅對話、楊太對話，但係你又話唔係楊太俾你嘅話，你真係好危險啊！因為係你自己講嘅，冇人逼你講嘅，除非 Raymond Wong 逼你講啦。成個節目得你同 Raymond Wong 嘅啫嘛，係咪先？好啦，咁我哋就講下第二單啦。好啦，跟住咧，佢哋就好介意有人曾經用過白卡呢一樣嘢去形容余麗莎小姐嘅。戴翻個頭盔先 ，at least 我包蝕係冇用過呢個 term 去講任何關於余麗莎小姐嘅事嚟嘅。我通常叫麗莎姐、阿莎姐、余麗莎小姐咁樣去形容佢嘅。咁我就梗係睇下邊個咁衰，成日用白卡呢個 terms 啦。我都覺得唔應該咁樣做嘅。佢又你哋學愛麗莎姐話齋，你有見過佢拎住張白卡咩？張白卡你哋有冇一個 copy 可以證明佢真係白卡啦？你哋咁樣唔啱噶嘛？咁我就喺呢個網絡世界裏邊搜索一下，睇下邊個咁衰。因為阿余麗莎小姐咧曾經講過，就係話你哋咁樣做咧就係歧視傷殘人士嘅。咁我覺得呢個 point 都好似啱啱地咁，所以去揾啦。竟然驚人發現，邊個 YouTuber 用得最多白卡去形容余麗莎小姐咧？大家睇下咯噃。好啦，原來係 Raymond Wong 啊！我 check 過佢個 YouTube channel， 12條片都係用白卡去形容余麗莎小姐嘅，不論係個標題啦，或者嗰張 thumbnail 啦，都係寫住白卡嘅。今次 Raymond Wong 你真係做咗豬隊友咯噃？你點解咁樣啊？我真係揾唔到邊個 YouTuber 係用白卡呢個詞語去形容余麗莎小姐，去做多過12條片。如果多過12條片呢，就 beat 到你啦。但係你係唯一一個我揾到12條片嘅 YouTube channel 啊，大佬，你點樣啊？你真係唔啱啊 Raymond Wong， 你咁樣對你嘅拍檔嘅。好啦，跟住佢哋就話余麗莎小姐咧就話佢喺新加坡俾人綁架件事係真嘅，因為當時咧新加坡嘅傳媒係翻天蓋地咁去報道呢單新聞嘅。做咩要呃人啊？嗱，第一，余麗莎小姐，如果你係有當時嘅新聞記錄，電子版又好
報紙版又好，我相信你都會有個 record 喺度噶嘛 ，show 俾大家睇啊。因為其實如果係有件咁嘅事嘅話，我都有好有興趣去睇啊。但我不才，我揾唔到。咁佢嘅指向性咧就係話 FMTV 嘅 Matt Lowe 就應該係佢針對呢一集節目，就係Matt Lowe 咧就話余麗莎小姐咧被綁架經歷咧係咪虛構嘅咧？因為 Matt Lowe 咧就展示咗一個 Facebook 嘅對話，咁見到余麗莎小姐咧確實喺52個星期之前就答咗一位網民嘅說話，就係話即係搞笑啦。張子強喺新加坡綁架我小說裏邊講嘅嘢都當真？唔通我寫一本書講妓女嘅，我就係做妓女咩？即係基本上佢唔認有呢件事噶嘛。咁我encourage 余麗莎小姐啦，如果你真係有當時報道嘅，即係你都好中意玩 Facebook 噶嘛，你有當時嘅報道嘅，你不如 post 上 Facebook 嗰度俾大家睇下。我講真我唔係講笑啊！如果真係有件咁嘅事，我真係好想知道究竟係點樣發生噶。即係除咗唔係你自己講啊，我想睇下啲新聞係點樣報道。唔該你啊，麗莎姐 post 出嚟睇下啦。好啦，跟住就阿麗莎姐第二個要貼堂嘅人咧，就係 Brenda Lui 呂善平。佢今次嘅指控係話乜嘢咧？就係話呢一個 YouTuber 講大話嘅。我從來都冇要求過要佢哋嚟報道我、訪問我、做個訪問。佢哋做咩屈我？係我主動揾佢哋要求做個訪問啦。嗱，麗莎姐，其實我就見到阿 Brenda 咧就 show 咗個電話 record 出嚟，同埋佢嘅口述咧都係話，因為佢之前想做節目。有啲資料佢真係揾唔到，因為你係奇女子嚟噶嘛，有好多資料揾唔到，咁佢就索性話不如睇下麗莎姐肯唔肯做個訪問啦，係佢揾你嘅。跟住咧就係麗莎姐你就唔想接受訪問啦，就咁咯。你係咪聽錯咗啊？如果呢個係少少嘅誤會，就由佢啦，好唔好？我俾翻阿 Brenda 攞條片你睇下，好唔好？嗱，大家睇睇啦。點樣呢？我就曾經呢，呢一個唔係最近嘅啦，即係唔好話最近同佢講啦。我已經係2024年3月12號，其實係我稍後補翻張圖，我會 insert 俾大家睇嘅。咁呢個係我同佢嘅 Facebook 對話嚟嘅。對同埋嗰度係啦，咁點解會咁樣嘅呢？睇下先，會咁樣嘅。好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可以 cap 圖啊！係可以 cap 圖，好似人哋做直播賣衫咁樣 cap 圖啊！呢個學咗許 Sir 咁樣啊！我攞個牌啊俾你睇啊！嗱，唔好笑佢，我都係咁樣啊！攞個牌俾你，即係我要啲真實嘅土炮啲啊嘛。係啊，其實 OK 嘅。嗱，咁但係頭先講翻呢一度係咩咧？即係我哋先至即係一路都分辨唔到究竟佢呢一啲經歷係真係假，因為成日都有時就咁樣講，有時咁樣講。咁我就第一人第一身同佢傾啦。咁其實當時就係諗住揾佢做訪問，咁佢就係啱呢個人咧就出現嘅，咁我哋又覺得佢真係要了解下，不如直接同佢訪問啦。咁結果咧佢就話：我唔接受你哋任何採訪嘅，你老作我白手興家嚇，哈佛畢業張子強綁架，你哋老作得作假新聞，用大陸婆郎張相嚟當係我唔會接受訪問㗎，咁樣。好啦，咁住咧，阿余麗莎小姐就提過下，有一位叫做陳金怡小姐啦，就係告話動宏法師食兩全雞稿到去高院。咁其實我喺度呼籲下 Raymond 王又好，余麗莎小姐又好，不如俾多少少資料啊！我哋呢啲局外人聽唔明噶，點樣為咗兩全雞肉告上高院呢？咁其實係告乜嘢咧？可唔可以解釋下？唔好講啲唔講啲啊，係咪先？跟住好啦，阿余麗莎小姐咧就幫阿楊太講咗一件驚天地泣鬼神嘅幕後消息出嚟，就係關於呢個限高令嘅。咁佢就喺度話有一個 YouTuber 阿 Brenda Lui 呂善平阿 Brenda 姐就咧講啲唔講啲，報假新聞，將呢個楊太有嘅限高令講出嚟，係污衊佢，因為佢好唔公平，根本就係想製造一個楊太周圍爭人錢嘅形象。咁佢嘅大概嘅意思咧，就係話個限高令咧，只不過係大概爭人哋2萬蚊。個原因咧係因為嗰陣時嘅疫情，阿楊太又翻唔到去，有好多要回復翻疫情之後咧，亦都好多
嘢要搞，咁基本上啲2萬蚊咧就係爭咗一位工人嘅錢。咁楊太就已經揾咗6個律師去搞掂呢件事噶啦，佢哋已經申請咗去交錢同埋去 close 個 case 噶啦，但係法庭一路都未頒出一張 confirmation 出嚟。好啦，呢度2個 point 我想講啦，即係話因為佢亦都提過，因為只係2萬蚊啫。楊太咧做生意嘅2萬蚊，簡直都唔係錢啦。你有乜可能大肆咁樣講呢個限高令出嚟咧？你應該講其他人嘛，其他人嗰啲爭10幾億嗰啲你又唔講，你根本就係針對楊太。好啦，咁我補充翻就係呢啲資料啦。咁第一個 point 我就覺得，個 excuse 唔係 OK 嘅，即係話個原因係話，其實楊太係已經處理咗啦。其實你幫楊太解釋到呢一個 point 就已經夠噶啦。有陣時你講多就係錯多噶啦。限高令就係限高令，你爭1萬、2萬、10萬至到1000萬都好，都係叫做限高令。對呢一張限高令係冇影響噶，即係等於你哋阿麗莎姐阿楊太你哋都係做個老闆噶嘛，係咪？做生意大生意嚟噶嘛？你請一個人，如果你想查下佢有冇犯罪記錄，個犯罪記錄，譬如話佢曾經試過偷竊嘅，你公眾查到呢啲資料出嚟，佢唔會話俾你聽，佢偷竊咗1萬蚊，或者呢個人偷竊咗10萬蚊，佢唔會喺個張記錄嗰度話俾你聽噶嘛，係咪啊？偷竊就係偷竊啦，1萬同10萬都係叫偷竊噶。再講嚴重啲刑事嗰啲咧，好嘛？你用槍同刀去襲擊一個人，都係叫襲擊噶。你唔會話佢用刀咧，其實佢嘅心腸唔係真係咁壞嘅，但係用槍咧，佢嘅心腸係真係特別壞啊！你唔可以咁講噶嘛，係咪啊？襲擊人就係襲擊人噶嘛。所以呢個 point 我有少少商榷，唔係太同意余麗莎女士嘅講法。好啦，另一個 point 就係話，其實余麗莎女士你自己講完個成個故事之後，你覺唔覺得有問題噶？我或者可能覺得你只不過係有少少嘢唔記得，所以講錯咗。你話楊太就已經搞掂咗噶啦，成件事搞掂晒，6個律師幫手俾晒錢，只不過係未有個 confirmation 啫。喂，咁其實你知 Raymond Wong 知個天知地知楊太知個 confirmation 未出，你公眾嘅網頁有乜可能揾到呢一張限聚令就已經取消咗啊？你今日你就算一個陌生人去一個法庭嗰度直接 in person 去問都仲係有呢張限聚令出嚟限高令喺度噶，唔係話你話個律師已經申請咗去 close case 已經交晒錢，啲未 confirm 就係未 confirm 噶啦，大佬即係等於你過我當麗莎姐你4月去旅行啦，你去到出境嘅時候，你 passport 過咗期未 renew 其實唔係我已經俾晒錢噶啦，佢仲未寄到俾我，咁你 check 下啦，其實係已經搞掂我俾晒錢噶啦 ，renew 咗個 passport 噶。你估個海關會同你講乜嘢咧？我想問，就算查個 system， 你而家呢個所謂嘅 valid 嘅 passport 都係過咗期，佢會唔會俾你上機咧？係咪咁？即係講道理我覺得。既然你都講得出，法庭係咪單個 confirmation 出嚟話呢件事已經解決咗嘅？你冇理由去咁樣去話人哋講大話噶，做假新聞噶。其實咁，我覺得係唔合理咯。真係對事唔係對人係咪先？好，另一單嘢，好啦，咁跟住咧，其中一個 topic 咧，佢哋就話喺3月14號至16號期間。Raymond Wong 就係有人同佢講話見到 Raymond Wong 喺泳麗園出現喎，因為咧佢點解突然間咁提起咧？因為佢哋不嬲有一個講法就係話翁小姐、翁靜晶女士
就喺14至16號期間都做咗一個2個鐘頭 live 去證明自己不在場證據定唔知乜嘢，總之係關於嗰個老人家失蹤事件啊。咁其實我都有做過功課，我揾嚟揾去，我所有關於雍正精有關嘅，譬如佢危險人物2.0啊、佛門警訊啊嗰啲，我都揾唔到，佢做咗2個鐘頭 live 喎。咁佢哋因為咁樣啦，就帶起咗呢個 topic 啦。咁啊 Raymond Wong 話就係、簡直係俾人話我咧都唔係喺香港嗰段時間，佢唔知啲客我唔記得佢有講過，佢話唔知幾多號就已經翻咗去Auckland 啦。咁其實講出嚟我又覺得，我又想知道係邊度傳出嚟喎？點解你唔講個 source 嘅？即係你話係 Facebook 某個群組啊，或者係你嘅網友留言俾你啊，去講呢件事嘛？點解即係俾多少少 information？ 其實咧 Raymond Wong 余麗莎小姐，你哋肯俾多少少證據嘅話咧，就唔會咁多人 challenge 你嘅。我呢啲都唔係叫 challenge 你，我係想 find out 點解你講嘅嘢，即係半個鐘頭前你講嘅嘢，同半個鐘頭之後講嘅嘢又唔同，今日講嘅嘢同聽日講嘅嘢又唔同，但係亦都可能係同1年前嘅嘢講嘅嘢唔同。你咁樣令人好 lost 噶。其實講真，你哋兩個喺呢個30至3同31號嘅直播，就已經冇乜點提呢件事，去講下而家香港嘅醫療嗰啲費用嘅改革啊，講下 Donald Trump 啊，我講下呢啲咪好咯。我都有心機，但嗱，我好老實講，聽佢哋講有呢啲咧，我有陣時真係要快速聽㗎，因為佢哋唔知，因為佢哋講得好凌亂，跟住就講嚟講去都係嗰3幅皮，咁反而佢講咩醫療政府收錢改咗加咗價，講下 Donald Trump 反而嗰啲反而有文有路啲，同埋 interesting 啲咯。唉，我都唔知點樣評述，一位係老人家，一位係前輩，咁我真係見到，我又想問問題啊嘛，係咪先？唔係針對你噶嘛。好啦，跟住原來其實阿麗莎姐咧係好有呢個 sense of humor 嘅。咁佢喺一集嗰度咧就好笑噶，佢玩配對啊。我配對係咩意思咧？佢話即係佢意思係話咩雍正精Brenda Lui、Mac Low、邵子峰，佢哋成班人都有網上證噶，簡直講緊做一套笑劇出嚟都幾好笑。咁佢就話咧應該揾周星馳拍一部片，咁佢就配對咗一啲叫做人物角色出嚟。余麗莎小姐都真係幾 funny 嘅，其實。咁佢話第一個雍正精揾邊個做佢好咧？馬蒂魯，佢話應該揾馬提魯喎。跟住 Brenda Lui， 應該要揾邊個啊？婉瓊丹子。跟住 Mac Low，Mac Low 係李思捷。喂，大佬，暫時3個人物咧。嗱，我特登揾咗佢啲劇照，乜都好啦，拎出嚟俾大家睇。你都要揾一個，起碼個形象，某啲特質係令你聯想佢，確係影射緊騙局噶，係咪先？最離譜係李思捷係 Mac Low 咯，大佬 ，Give me a break, man。好啦，跟住就係佢就話阮兆祥就係飾演邵子峰嘅。好啦，我見余麗莎小姐。你咁有 sense of humor， 我同你玩下咋？我唔係影射你或者北京千祈唔好誤會即係你講得出，你都係玩得之人嘛，係咪？唔好同我有代溝啦，大家玩下啦。好啦，咁我先擺咗兩姊妹出嚟先。嗱，好老實講，葉麗莎小姐，你同袁太閨蜜，好兩姊妹嘛。嗱，我就見到如花呢一個劇照，同埋老芬姐呢個劇照，兩個都係學生妹，好 cute 嘅。嗱，你問下觀眾觀眾可以俾 comment 我噶，似定唔似啊？你睇下幾多個話似，咁你知道我冇 up 咗啦，會諗起噶嘛？即係等於我話你哋係76 twins 屎，咁大家都會覺得好合理噶，係咪先？跟住 Raymond Wong 咧，我就因為聽麗莎姐你形容過，話佢係個大肥佬，你話你個 friend 都係叫佢做肥佬咁我唯一一個諗到嘅咧。
就係呢位叫做秦王嘅男士嘅一幅圖，咁我就會聯想起係 Raymond Wong 啦。你有陣時你即係你分呢啲角色，你都要諗清楚個形態啊，所有嘅嘢去配搭翻噶嘛。嗱，你睇如花同魯芬姐嗰個學生妹合照幾 Q 啊！嗱，你中意做如花又得，做魯芬姐又得，你同楊太傾條數就得啦，好冇？好啦，麻煩大家 subscribe 我 channel，like 我影片，可以嘅話 share 我影片出去，俾啲建設性 comment 我，等我可以更加有進步。好啦，下次見，希望唔使再講麗莎姐啦，講下其他嘢啦，拜拜。